歡迎又嚟到我嘅 Can Life View 頻道。近年好興港車北上，去玩去食。我哋今集直踩珠海斗門接霞莊食呢個農家菜，跟住四圍逛下，嚟個深度遊。啱睇就記得訂閱啦。我哋開始我哋嘅新嘅系列，珠海食乜好？由朝早食到夜晚。我哋出發。大家好，今集搞新意思，港車北上，直上珠海。飲食，睇下咩好嘢食。如果講到揸車上珠海，第一次嘅體驗咧，就應該去到2018年。嗰時咧，港珠澳大橋啱啱通車，每一次上到珠海都好多嘢都唔同晒。尤其是我哋今集會去到呢個斗門嘅接霞莊，嗰個嘅發展越嚟越靚，越嚟越新。每一次去到都唔同嘅。好，而家我揾我朋友上我哋架車。1、2、3 go！咁我哋由九龍嗰邊出發，所以我哋行汀九橋，再行青馬大橋，大概30分鐘左右就去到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。平時我哋喺新界西出發咧，就會行屯赤路，都係20幾分鐘到咧，都係到香港關口噶啦。啱啱過完香港關啦，而家就準備過內地關。我哋首先第一個景點喺邊度？我哋先去斗門接霞莊食呢個食個農村菜，夠晒鄉村風味，特登嚟食嘅。咁跟住就可能我哋睇時間啦，咁中間時間咧，我哋就會先去呢個御溫泉。咁本身呢間就溫泉酒店噶，咁有一浸溫泉嘅，不過今日30幾度，我哋就選擇唔浸溫泉啦。我哋焗下桑拿，揼下骨，按下摩，大概6、7點鐘啦，就翻去珠海市中心食呢個私房菜。係夜晚睇下有冇時間再去呢個下灣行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準備我哋而家去過呢個內地關啦。咁過關就唔可以影啦，過完關再繼續。嗰日係平日，亦都唔係特別日子，所以兩個關口都好少人，唔算多車。由珠海關口去到斗門，全程都係高速，非常之順暢啊！車外嘅景觀就由珠海市中心嘅高樓大廈，慢慢變成鄉村郊外綠油油嘅景觀，即係代表我哋到咗斗門啦。我由珠海市中心嚟到斗門呢度接霞莊，大概45分鐘左右。我自己第一次嚟就2018年嚟嘅。當時咧呢度咧仲係一個好多泥路啊，冇乜規劃嘅。我第二次再過嚟咧，已經係去到2023年嘅啦。當時已經發展到咧成個旅遊區，停車場規劃得好靚，全部綠蔭啊，全部綠化做得好好，有用 QR code， 有鐵有個電閘入嚟停車場，管理非常之好啊。咁而家我哋行入去睇下咩嘢食。接霞莊係一條古村，被稱之為中國最靚村莊之一啦，梗係要行下先啦。接霞莊亦都叫趙家莊，佢位於咧霞山嘅北邊嘅山腳，經常有啲霞霧環繞住樹林上空啊，被譽為有吉祥之意，所以咧佢稱之為接霞莊。呢度咧被一條護莊河包圍住嘅，呢種建築相當罕見嘅，出入都要靠呢條橋，係呢條村嘅其中一個特色嚟嘅。呢度遠離城市，一落到車感覺空氣都清新啲。加上呢度環境好清靜，景觀好靚啊，好適合一家大細帶埋小朋友嚟當郊外旅行。雖然呢度係一條古村，但係裏邊全部都係石屎路，冇乜樓梯，所以同行有長輩老友記都唔緊要噶。就算你嘅行程唔係呢度食嘢，揸車過嚟行個圈，欣賞下呢啲自然美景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好選擇嚟嘅。我哋嘅行程就決定喺度食一餐農家菜嘅午餐。差唔多時間咯，就決定 walk in 食呢間啦。食完再慢慢行過。村內嘅食店位於嘅建築物，全部都有200幾年歷史啦。話時話喺清朝嘅建築物裏邊食飯，機會真係唔係太多。呢度嘅建築物雖然係好古舊，但係好明顯見到佢哋係有 keep 住保養嘅。一入到鋪頭問準咗店員，梗係衝入廚房睇下佢燒叉燒同埋煨雞嘅地方啦。見到姐姐手起刀落斬緊叉燒啊，非常好刀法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咧餐店後邊嘅廚房，佢而家呢個就係做緊一個最出名嘅泥煨雞。燒幾耐到啊？嗰啲雞？啲雞啊，要土紅同係要焗30分鐘得咯。哦，係咪首先要將燒熱咗啲？燒紅嗰啲泥。燒紅啲泥先。燒嘅。哦，明火用荔枝木就燒叉燒。係。用龍眼木咧就燒啲泥。泥。跟住就我哋就會用啲泥就煨咗啲雞，煨幾耐到嘅？煨30分鐘就得㗎。煨30分鐘。哦，好，都好肚餓啦，盡快睇下有咩嘢食啦。我哋點咗最出名嗰幾樣嘢，
特色泥燴雞係啦， 100蚊一隻，跟住仲有我哋嗌個炆蓮藕係、啦，斗門黃沙蜆，跟住仲有呢個係啦，荔枝木柴火燒排骨。唔係喎，我哋係叉燒排骨雙拼，冇錯，80蚊一斤。我哋仲嗌個菊花深炒牛肉 ，OK 啊，乾杯！第一道上嘅菜，梗係新鮮滾熱辣，啱啱燒好嘅叉燒排骨雙拼啦。呢度啲叉燒有肥有瘦，不過總體嚟講咧，都係偏瘦多啲嘅。不過呢樣嘢真係啱晒我啊！我就好怕肥嘅，嚿叉燒半肥瘦，咬落去都真係幾煙韌。個排骨就燒到窿邊，好有肉汁啊！嗰個叉燒，你擺喺個口度，慢慢嚼下，有係啦，有淡淡嘅荔枝味。係啊，你等嗰個香味回翻去嗰個。因為佢用係啊荔枝木去燒啲叉燒，所以咧令到個叉燒咧都有荔枝味。係啊，你慢慢嗰啲味回翻去個鼻腔，你會聞到。斗門對出個河床咧就係黃沙嘅沖積層，水生物嘅種類非常豐富。喺呢啲黃沙沖積層上面咧就盛產呢啲黃沙蜆啦。呢啲黃沙蜆外殼咧就黃褐色嘅，師傅咧就加咗啲蒜蓉，加咗啲辣椒去煮，蜆肉咧都算鮮甜，味道總體合格啦。呢碟菊花心炒牛肉咧真係好有鑊氣，幾嫩滑嘅啲牛肉，反而亮點咧就係啲菊花心，幾爽㗎。不過我哋真係好少食㗎，唔知屬於邊一種菜類呢？如果有網友知道，留言話我哋知啦。呢個炆蓮藕就真係炆到好入味啦，咬落去咧就粉粉地嘅，個心咧再咬落去咧就勁爆汁嘅。呢碟嘢我食得最多啊！最後當然係主角出場啦，斗門最出名嘅泥焗雞啊！姐姐咧用鉸剪咧慢慢剪開咧，一齊包住隻雞一齊焗嘅荷葉同埋石子。見到啲荷葉一撕開咧，啲雞油咧逼晒出嚟啊！見到隻雞咧出晒煙，相信係非常之高溫。頭先喺廚房見到咁樣燒興啲泥，我估計啲泥起碼 over 200度以上。頭先聽師傅講咧，啲河泥咧含有好高嘅礦物嘅，儲熱力咧極高，所以熄咗火咧仍然好平均咁慢慢咁釋放熱力。所以無論雞髀同雞胸都好啦，都係咁嫩滑㗎。果然招牌菜真係招牌菜。唔食其他都一定要試下呢隻雞。喂，呢笪地方冇介紹錯啊！嚟到呢度，真係我覺得值得嚟喎。係咪好過喺珠海市中心，即係喺商場裏邊？中心咪即係唔係食啲嘢，我覺得就算裏邊嗰啲連鎖店，同你深圳揾嘅嘢可能差唔多。差唔多大陸嘢。大陸嘢嘅係咪？我中意咧呢啲時間嚟咧，冇乜人，好舒服啊！講真，我就咪話鄉村風味，你覺得呢啲 O 唔 OK 啦？即係另類享受咯，我覺得啱唔啱啊？食完晒之後，老闆娘仲送2個焗番薯俾我哋添。睇翻餐牌，佢都係招牌菜嚟㗎。總結翻嚟到斗門接霞莊食農家菜，就係食佢嘅風土人情，食佢每一道菜自己獨特嘅農村煮法。雖然全部都唔係一啲好名貴嘅食材，不過就煮到好地道嘅風味出嚟啦。如果講到呢度嘅缺點，就係洗手間嘅設備就爭少少啦。好，食完嘢，梗係周圍行下睇下啦。莊園裏邊咧有一條貫穿全莊嘅石板街，全長咧191米啊，闊咧成1.7米咁闊，係當年用咗差唔多超過10年時間去鋪設嘅，陪伴咗趙家莊咧，過咗差唔多100年以上啊。呢條石板街而家保存得仲好好噶，仲有呢度嘅建築全部都係廣州西關模式，清一色都係青磚瓦房。真係每一磚每一瓦都有佢自己嘅故事。另外呢度仲有好多地方都保存咗好多古蹟，真係好值得時間去行下嘅。我哋啱啱食完個午餐，就喺呢度附近接霞莊行下，感受下呢個農村氣息。接霞莊咧就係屬於斗門嘅西北方嚟嘅，咁啊5萬幾平方米，都唔細嘅。咁啊屬於一個清朝嘉慶初年起嘅一啲建築物嚟嘅。咁啊，全部呢邊嘅大部分嘅住喺嘅後裔咧，都係趙姓嘅後裔嚟嘅。其實呢度唔係淨係有農家菜同埋古蹟睇嘅，仲有好多型格嘅 coffee shop 同埋貢茶鋪頭，有冷泡茶啦、綠茶啦、油甘汁啦，甚至打卡雪糕都有啊！
你會見到係好超文青嘅 cafe crossover 中國傳統品茶嘅茶檔，新與舊嘅交融啊！斗門嘅接霞莊可以話係一個擁有中國傳統同埋潮流文化嘅 fusion 嘅地方啊！其實用30分鐘到45分鐘就差唔多行晒呢個村落噶啦，行到盡頭見到個環境好靚喎，過去望下先。哇！嚟過幾次接霞莊都係點到即止，食完嘢就走噶啦。今次咧真係深度遊啊！行到村落嘅最盡頭，去到兩邊樹蔭，一邊嘅荷花池。因為點解咧？接霞莊其實2/3嘅地方咧都係俾荷花池圍繞住嘅，所以四邊咧好多嘅池塘喺度嘅，個景觀咧真係好靚。咁我哋亦都見得到咧，接霞莊嘅村落嘅盡頭咧環繞住咧，除咗係池塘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咧人造嘅一啲溪澗種緊嘢嘅。嗱，我哋睇我個背後，好明顯全部都係農田嚟嘅，都係種緊嘢嘅。咁啊，兩旁除咗種咗每邊都有好多樹蔭之外咧，其實都好多花卉喺度嘅。哇！今日30幾度，濕晒，不過感覺但係有少少風吹埋嚟都舒服嘅。就準備下經過個荷花池，就翻去車嗰度攞車，就去下一個景點御溫泉。如果呢個行程冇諗住留低食嘢，純粹行個圈旅遊下，睇下風景，飲杯嘢，我覺得花1個半鐘至2個鐘就足夠噶啦。不過如果你諗住享受埋去個農家村午餐，咁就起碼要花半日時間噶啦。臨走攞車前，經過啲地攤，見到好多特色地道產品賣，過去望下有冇嘢啱先，買啲翻去都好。你買咗幾多啊？哇，都好多喎。係啊，我哋每個人都買咗啲生果，再睇下時間都差唔多啦。我哋要去下一站啦。下一集我哋會介紹御溫泉，跟住夜晚會翻珠海食呢個私房菜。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內容，記得訂閱啦。下集見。